OK，我哋而家玩一個花式打波。花式打波即係咧，而家我哋咧呢邊嗰個界線咧唔可以將個波唔可以將個波打到去遠過呢度。咁如果個波遠到過去都接唔到嘅話，即係咁樣反式打波，如果接唔到嘅話咧，咁就會輸啊。但係如果佢直接出界咗嗰度咧，咁呢邊打就會輸啦。咁呢邊亦都有界線嘅，呢邊界線去到。呢邊界線應該去到呢一個，即係過咗界線去到嗰邊應該都輸㗎，係啊，即係總之係呢條界線咁樣，呢度都有界線嘅，呢條界線即係呢條線同埋再加埋呢度。觀眾席咯，即係。即係觀眾席，唔可以上到觀眾席，如果上到觀眾席就會輸嘅。係啦，咁跟住咧打波係可以，佢滴幾多下都得嘅，過嗰個界線前咧，你打幾多下都得嘅。咁但係咧。咁但係咧，即係你如果過咗嘅話咧，你先打咁就唔得㗎啦。咁你滴幾多下都得嘅，佢可以打到你喺合適嘅時候，你先回板過去咁都得。你都可以自己不停咁樣自己打咁樣都可以嘅。即係我哋開始啊！好，你開波。咁都幾耐？開始。你可唔可以企遠？哦。或者可唔可以企喺泥上面去？我企咗上去咯，咁樣。喂！買咗部手機，一爆波，買佢冇踩到，好臭。傻，真係唔好意思。好，你點解唔喺泥嗰度影咧？你根本影唔到我。我驚我對鞋污糟。唔會污糟嘅，你企喺嗰度影先影到啊嘛，即係企中間。呢度咯。係啊。好啦，開始。你哋兩個打咧，應該有排都打唔完啦，一鋪。哎呀！你嗰邊，我喺地下打嗰個波，打唔到位置。哎呀！係啦，打唔到嗰度。你等我先輸一關。哇！好多蚊啊呢個位。我今晚會整上去咩體育台咯，新聞台嘅體育台第4號，唔係2號。哦，我打唔到0比2。各位觀眾，我想問下，今次花式乒乓波，你係支持左邊嘅羅志森選手，定係隔離嘅張祖峰選手呢？哇！你波，大力打球。出界，比賽，打比先輸3分。唔知會唔會？我覺得有可能會11比1。1比3，1比3，1比3。係啊，花式啊嘛。你0比4。0比4哦。你用咩方式打都得。喂！打出界1比4，打出界1比4。哇！哎呀！喂！我邊嚟？我邊嚟？你嗰邊？好啊。OK。你真係已經打唔到2比4。冇機會啦，冇機會啦。係你冇話變我。我。哇！喂！哇！OK，你打3比4。有啲天好。好，喂！
都幾家貌啊，新宇。哇！3比6。OK 呢邊贏，太多蚊啦。哇！早知帶噴啲蚊拍水嚟呢度睇你影你哋比賽。啊係啊，新宇，我嘅活動組呢，7月呢暑假會搞中國象棋比賽，你有冇興趣參加？你有冇興趣參加我7月搞嘅中國象棋比賽啊？我7月中會搞中國象棋比賽，啲象棋我自己出，你哋唔使。喂，哦！即係4比7。喂，喺你嗰邊喎，喺你嗰邊喎。啊係喎。3比8，3比8。唔係喎，係你自己打咗。唔係喎，等下先，我邊一核實。頭先咧佢係呢個位彈到阿酷嘅書包嘅呢一度，按照呢條界嚟講咧，其實係屬於羅生嘅。啱啱 VAR 影到。冇啊，但係佢將個波打咗過去，但係第一次係由佢嗰邊直接過咗人呢個出界位喎，咁應該點計咧？因為係由佢邊個波咁直接流咗過嚟嘅。咁因為呢個咁樣好難計分明呢個，咁不如咁當無效咯，3比7咯，當無效咯。4比7。哦。有好多呢個花式打波。花式。唔知之後呢，如果搞奧運會，會唔會加多個項目叫花式乒乓波？影埋先走啦！我話4點半到5點間啊嘛，依家仲未到。哇！咦？哇！喂！我本身打嗰度已經出咗界4比8。4比8。好。048行 M trade 齊咗他一下。哇5比8。疏。你搞乜嘢？你搞乜嘢新年？喂，有風喎。因為有張組風啊嘛。你唔好喺條件嗰度幾多錢？哦，sorry，對唔住。累到我啲同學又喺。啊，算啦，咁我你唔好俾我啲同學睇到就得啦。我教不公開得未？我教唔公開啊。你教得公開啊！你唔好俾我啲同學見到啊。OK。有咩問題？佢我嗰啲大輪嘢㗎啦，又會阻住我。又會阻住我。唉，早講啊嘛，又搞到斷咗。你繼續落，你靜音咗個3隻字就得啦。我瞄咗，係咯，算啦，飯店都要整，我瞄咗個3隻字。嗰個人啦，費事唔係唔緊要。我瞄你嗰3個字嘅名啊！喂，4比9啊，唔係5比9。比8已經。嚇？你打出啊？唔係我新年冇接到波。 6比8，點解你啱唔接？因為你3比8，點解你啱唔接手指？邊個失天下的？哇8比8。喂，我翻到去先整條片，盡量今晚上下兩位。啊，冇啊，係你應承嘅10個。喂，咦？今日天氣咁熱，唉，好熱，我想食啲雪糕。喂，有咩？即係新年冇接到波，呢個波應該判係。呢球可以重新嚟過，點解啊？點解要重？喺底對面點樣打？哇！喂！啲人阻住我啊！喺呢邊你成日打落我哋呢邊，佢冇標準啫。係啊。哇！喺你
嚇你頭先訂位幾多？唔係喎，我用拍打嘅。而家7-8係嘛？哎呀！喂！黃牌襲擊裁判，黃牌，襲擊裁判黃牌。講下笑啫，喂，我講下笑啫喎。仲打唔打啊？你哋？你唔係要走啦咩而家？